今日嘅信息咧就係嚟自咧，因為最近咧我經歷得到見到咧一啲嘅信徒佢哋嗰種嘅轉變。我見到咧佢哋嗰種嘅轉變咧喺一段好短嘅時間裏邊咧轉變得係好，俾上帝咧改化得係好強大、好強烈，即係嗰種嘅好透徹，而係咧令到我係好非常震撼。我所形容嘅咧就係見到咧上帝嘅工作咧就有如好似你睇電影嗰啲開刀咁啊，喺個 theatre 嗰度個醫生就同隔離嗰個助手就話鉸剪遞鉸剪刀遞刀，我就 feel 到我就係嗰一個咁嘅人。我睇住上帝嘅作為，睇住上帝喺嗰啲人嘅生命上面一路咁樣嚟到改變嗰陣時候，我做緊啲咩咧？我乜都冇做過。我有冇參與咧？完全唔係冇嘅，咪遞下嘢嗰啲咯。嗱，你唔好誤會嚇，唔好以為電影嗰啲 theatre nurse 係咁冇料到啊，淨係遞嘢嘅咋嚇。佢哋好多專業嘅訓練嘅，不過電影拍成係咁樣。但係你可以想像到嗰幅嘅圖畫，我好似做緊一個配角，我即係我人在嗰個嘅現場，我係有參與過手術，但係我發覺我所能夠發揮到嗰個嘅角色功能同埋能力，其實係只係睇緊上帝做嘢。我再一次嚟到話俾弟兄姊妹聽，所有天國嘅侍奉，其實就係上帝自己嘅工作。可唔可以講阿門啊？其實我哋真係，你以為我哋好巴閉啊？我哋咩訓練神學嗰啲咩訓練呢樣訓練嗰樣訓練，其實根本天國嗰個事工最重要嘅就係我哋點樣能夠可以見到上帝工作。再一次講，無論你今日特別，我哋會考慮聘牧啦，聘牧委員會，你哋考慮將來你要請個同工傳道人，就係一個人懂得點樣嚟到去 move 到上帝嚟到工作呢個人，唔係因為佢有幾多嘅學歷，固然啦，我哋呢個隊工唔會睇呢樣嘢，我哋好清楚，即係唔係只睇呢樣嘢嚇，所以呢個係首要嘅。無論你有幾多 qualifications， 嗰個最大一個同工個 qualifications 就係佢能唔能夠可以 move 到上帝。咁呢個嘅天國嘅事工咧，唔係淨係牧師傳道人，其實我哋個個人都參與，亦都涉及到我哋延展到我哋嘅家庭。我哋而家講緊咩叫天國事工啊？講得好抽象。舉例教會嘅事工啦、侍奉啦，最即時嘅見到所有嗰啲 MT 啊、children 啊、所有嘅worship 啊、所有嗰啲 youth 啊、所有教會嗰啲 department， 包括你唔好以為即係事務性嘅事工唔需要，點樣履行我哋教會見個異象，想將我哋嘅信仰嚟到 pass 俾下一代啊，我哋點樣去即係活出我哋嘅生命。甚至我哋工作，其實呢啲都係天國嘅事工，所以好闊嘅，包羅萬有。我哋都要見到上帝嘅手嘅出現。咁當我觀察到呢啲嘅肢體，佢哋嗰種嘅咁巨大嘅轉變嗰陣時候，就俾到我一個咁發問喺個內心，我就話乜嘢有啲咩條件咧會見到咧上帝會出手咧，會動工咧？大家都記得嗰句說話啦，若不是耶和華建造房屋，建造嘅人勞力白做㗎咋。你教會可以好多 activities， 你可以由朝忙到晚做教會嘅事，但係若不是有上帝做嘢，所有啲忙碌徒勞無功。所以最主要就係見到我哋今日坐喺呢度，最緊要想見到就係話上帝出手，上帝工作，係咪咁講啊？弟兄姊妹同意嘛？我哋最大個嘅挑戰就係見到呢樣嘅嘢出現。好啦，咁我問啦，乜嘢作為一個傳道人？我會問有啲咩條件咧？見到上帝會 move 咧，上帝會工作咧？咁我喺聖經嗰度都揾到一啲，譬如話耶穌話枝子連於葡萄樹，即係與基督相連，聖潔嘅生命。信服上帝，我哋咧嚟到去見到彼此相愛，代禱。你諗下，其實好多呢啲已經喺基督堂嗰個嘅教會嗰個嘅 values 嗰度，即係我哋已經捕捉咗噶啦。我哋嗰個嘅核心嘅價值觀，今日所以係一個好嘅時間嚟到去，我哋好快就會有堂慶啦。我哋每一年都約莫係呢個Easter 嗰個時間，我哋慶祝堂慶，好快會臨到，就係呢個好嘅時間，俾我哋咧重溫翻呢啲嘅價值觀，亦都俾我哋嚟到去
找緊一樣好緊要嘅嘢，我哋慶祝啲乜嘢咧？我哋可唔可以慶祝見到上帝喺我哋當中工作咧？呢個就真正慶祝嗰個嘅嗰種嘅興奮。我哋見到我哋就有嘢可以慶祝。咁我哋而家呢個時間嚟要重溫翻，點解我哋要選擇呢啲價值觀咧？亦都係俾我哋嚟到去幫我哋去 remind 翻我哋自己，究竟我哋做耶穌嘅一個門徒，跟隨耶穌活着係啲乜咧？有咩方向走咧？啲乜嘢點活出嚟咧？點解我哋要成為呢間教會嘅會友咧？我哋要 renew 我哋嘅會籍，要記翻就話呢啲嘢，教會嘅價值觀就係我哋核心。你咪 buy 咧，你咪我哋會真係嚟到去pledge 咧，嚟到去 commit 咧，委身咧咁。所以今日呢連續呢幾堂，我哋都會嚟到探討乜嘢見到神會工作。我哋係做配角。今日呢個信息就係嚟到去講到禱告先，由第一樣。咁我哋咧就要嚟到去睇睇咧，翻到去教會嘅開始啦。點解我會選擇禱告咧？其實頭先都講咗好多唔同嘅因素，但係上帝俾我感動就話由呢度開始，咁所以我就決定由禱告呢個開始。所以今日我哋見到要上帝動工嘅條件，唔係你私人嘅禱告，而家唔係講緊呢樣，係講緊教會嘅禱告。教會嘅禱告，好，我哋嚟到去睇下教會嗰個嘅起初係點樣嚟到去，點解上帝呢樣嘢會咁震動上帝嘅心吓？首先咧，我哋咧嚟到去睇翻教會嘅開始，好緊要。舊約聖經好緊要一卷書《創世記》，講到神點樣創立，當中咧有好多神學喺裏邊，《使徒行傳》一樣咁多。就係當我哋見到教會嘅開始嗰陣時候，如果我哋翻到去《使徒行傳》嘅第一章嗰陣時候，我就會知道咧，第1節到第3節呢3節咧，其實係講緊啲 summary 嘅嘢嘅啫。就係路加呢個作者，佢將路加福音嗰個嘅 summary， 佢點解寫路加福音嚟到去俾佢嘅讀者再了解一次。所以真正咧，《使徒行傳》嗰個嘅開始嗰節咧，其實係第4節開始。咁第4節咧 officially 好正式咁開始咧，你見到第4節係講咩咧？咁咧就係展現喺弟兄姊妹你哋嘅眼前啦。耶穌就吩咐嗰啲嘅佢嘅門徒已經改咗名啦，叫做使徒，就同佢哋講話咩咧？你唔好離開耶路撒冷，但係要等候父嘅應許。我有個好嘅擁躉嘅，佢寫到阿門嘅喺後邊。你唔識演繹佢嘅説話，佢係一個阿門咁啊嚇。咁我哋會問啦，嗱，你留意到啊？你留意到一開始《使徒行傳》嘅一開始就講到耶穌俾門徒一個嘅吩咐。英文咧呢個吩咐呢個字咧就係一個 command， 唔係一個選擇，係一個命令式，你要等候。咁等聖靈嗰個嘅呢個嘅父應許呢個聖靈係乜嘢咧？咁樣，咁我哋咧呢度好似冇俾你哋啦。如果你去跳去第8節咧，你哋就知啊。我留咗打落去啊。呢個就係話咧，你哋要領受聖靈從上頭而來嘅能力，以至叫到你可以咧從耶路撒冷、猶大、撒瑪利亞，甚至世界嘅遠處，成為我嘅見證。我講得好慢啊！呢度 get 唔 get 到啊？弟兄姊妹 get 到啦嗬？如果你就算即係唔係好熟聖經，你都 get 到。即係話耶穌一開始俾一個命令，就叫啲門徒吩咐佢哋要等候。等候嘅目的要攞呢個嘅等候目的就要領受聖靈嗰個嘅權能嚟到去為佢作見證。OK， 好啦，聽完啦話，梗係阿門啦，係咪？耶穌講嘅冇得唔聽。好。其實咧嚟到呢度咧就精彩啦！想象下你係嗰啲嘅門徒，你受呢個嘅聖旨，你有咩反應？其實當時嘅門徒佢哋有一個 choice 嘅，有一個選擇嘅，起碼有2個選擇。第一就係選擇我唔等候，
我唔需要去接受你呢個乜嘢聖靈嘅權能，我唔想嚟到去做乜嘢去為你作見證去委身，我更加冇興趣周遊列國去遊埠。其實唔係遊埠，你大家明啊？我唔想負呢啲嘅責任，你點解要呃呢啲嘅責任俾我？呢個唔關我嘅事。我信耶穌嗰刻，從來冇人同我講過話咧，哇！原來要做埋呢樣嘅嘢，我就知道淨係要認罪悔改，接受耶穌嘅啫。點解突然間你又要我去搞呢啲咁嘅嘢？所以佢哋大有呢個嘅權利，可以唔關我事，與我無關，你嘅事，我唔需要等候，我繼續做我嘅嘢。大家明唔明啊？可唔可以啊？喂，加上嗰陣時候風頭火勢，耶穌雖然係復活咗，仍然係好多敵人，仍然係好多抗拒對於呢個信仰。點解要嚟到去接受呢個使命？調翻轉，我哋要問耶穌呢個吩咐，我哋可唔可以為止？我哋可唔可以 say no？ 可唔可以口 say no， 但係自己卻係即係OK， 我做，我等，跟住自己就繼續去即係冇正式去追求去等候，繼續咧做自己嘅嘢，得唔得？你諗下，我請問你諗下呢個嘅可能性。咁當然啦，聖經話俾我哋聽，嗰11個門徒佢哋就好有咩反應咧？佢哋咧就 say yes 喎。咁我哋咧就睇見下一個 slide 咧就見到啦。去到14節，佢哋咧同耶穌，所以佢哋咧即係呢11個門徒同埋耶穌嘅母親瑪利亞、耶穌嘅弟弟兄弟們啦及幾個婦女喺一齊嚟到同心合意地恆切禱告。咁佢哋 say 咗 yes。我哋要問 why？ 點解要 say yes 啊？你 say 唔 say yes 啊？你唔需要 say yes 嘛，耶穌冇逼你噶嘛，你可以 say no 噶噃。咩令到佢哋要咁做咧？咩令佢哋 OK？ 我哋接旨，我哋等候。我好相信有一樣嘢，個分別就係咩咧？分別就係佢哋好似上個禮拜你哋見到阿 Pastor Larry 咁樣講嗰啲嘅神蹟奇事，我哋個個坐喺度都覺得非常震撼。但係當你想象嗰啲門徒佢親眼見過、親身經歷嗰陣時候，就好唔同。信仰當你去經歷過嗰陣時候，你好難會去否定呢個信仰，你唔不得不嚟到去認同呢位嘅耶穌。唔單止佢係真實生勾勾復活嘅耶穌喺你嘅眼前，而係你知道佢嘅身份係邊個，你何能可以 say no？ 亦都唔想 say no， 因為你好迫切，你一份嘅迫切感，你好想將你所經歷嘅嚟到話俾人聽。所以信仰其實歸根究底，教會個復興與否就係視乎我哋係咪俾耶穌觸摸過，俾耶穌觸摸過，而係觸摸到翻天覆地咁改變過。以前嘅我係咁，而家嘅我係咁，你好清楚嗰陣時候，你唔會 say no。我哋可以再講多啲。好啦，我哋繼續睇咯。佢哋 say yes， 跟住就做咩咧？佢哋去 wait。耶穌叫佢哋 wait， 係咪？頭先耶穌第4節佢叫佢哋等候，係咪？耶穌冇教佢點等候，但係對啲門徒嚟講咧，嗰個等候呢個字咧就唔係一個被動式。好，咁我等候咯，坐喺度嗱，幾時聖靈到就嚟啦嚇咁。耶穌冇講幾時，話好快啫咁，又唔知係點情況咁我咪做翻工咯，咪繼續做自己嘢咯，係咪？嗱，呢度唔係否定我哋一定要唔停晒所有嘅嘢，但係我哋卻係見到呢班嘅門徒，佢哋係選擇一個嘅行動，就係禱告。佢哋有冇繼續做自己嘢咧？可能有，但係我哋卻係見到有一件嘅事，冇第二件嘅事，佢哋就係單單去禱告。而當弟兄姊妹你哋留意呢個嘅字恆切咧，係一個好緊要嘅字。恆切呢個字咧就係講到不放棄，不去堅持，去繼續落去，係咧好似有一個嘅意思，好似用啲膠紙黐住一啲嘢，用啲膠黐住一啲嘢咁黐住落去，唔放手，唔停止，真係一定要抓緊嘅，係一種嘅迫切性。所以唔係就咁祈下禱啦，咁
就咁好輕鬆咁嘅態度，而係佢哋一個嘅好認真、好持久，係一個 regular 繼續落去、繼續落去 push 落去、繼續落去尋求落去，唔停嘅找住尋求找住啲乜嘢？找住呢個應許，因為佢哋都唔知會點發生，但係佢就揸住呢個應許，佢哋進入去，我要見到為止，我要見到今日冇，聽日呢又未有喎，後日呢咁一直見到，等，係咁等咗10日啦。當然我哋知道，但係你想象下頭嗰幾日會係點樣？乜都冇喎，冇發生喎。等到第7日、第8日，咦咩嚟㗎？係咪耶穌冇講錯咗啊？咁，但係冇放棄，繼續落去。所以呢種嘅態度係一種嘅好迫切嘅禱告嘅態度，唔係一種嘅好可有可無嘅一種嘅態度。當我哋再留意嚟到睇佢哋呢個嘅祈禱會啊，其實佢哋呢啲班嘅人，耶穌俾個吩咐係俾啲咩人啊？嗰11個使徒。但係你見到咩人出現喺呢個祈禱會啊？11個使徒就代表教會嘅領袖，但係出現喺呢個祈禱會當時咧就一班嘅婦孺。大家知道當時猶太人嘅社會，婦孺係冇領導嘅權，但係佢哋都嚟呢個祈禱會。耶穌嘅母親、耶穌嘅兄弟，呢啲所謂嘅平信徒，如果要講侍奉嘅輪都唔輪到佢哋。佢哋女性咧係冇一個侍奉嘅一個嘅位俾佢可以企出嚟去講道、去帶領等等。雖然嚴格嚟講，我哋可以演繹嘅，佢哋唔係教會嘅領袖，佢哋咁冇教會嘅任何嘅職事，起碼領袖嘅職事，但係佢哋參與。咁我哋好知道啦，個結果係點咧？唔需要講啦。當佢哋祈禱嗰陣時候，恆切禱告嗰陣時候，聖靈就降臨。所以10日之後降臨，就開展咗整個新約嘅年代，喺《使徒行傳》嘅第2章。當弟兄姊妹，你哋想象下，如果當時呢啲門徒佢哋選擇唔需要去接旨，或者佢哋選擇我接旨，但係我就係咁等下嘅啫咁樣，而冇去push in 咁樣嚟到去禱告、尋求，唔放手。今日你同我都唔會坐喺呢度，因為教會嘅歷史同埋整個世界嘅歷史都會被再改寫。你再諗多次，如果嗰班嘅人佢哋冇祈禱，冇呢個使徒行傳1章14節呢個祈禱會，或者呢個唔係一個嘅祈禱會，而係佢哋咁樣嘅祈禱嘅生命，集體禱告、同心禱告，你就唔會見到今日有教會嘅出現。幾大嗰個分別？我哋好多設想，我哋話上帝可以起用第二班人再做第二啲嘢，乜都好，你可以點諗都得。但係歷史就話俾我哋聽，佢哋做咗。而呢個嘅條件，而係叫到上帝出手，聖靈嗰個降臨，聖靈嘅降臨唔係必然。我相信就話有個嘅條件就係，如果佢哋冇去等候，如果佢哋冇去用禱告嚟到回應，聖靈未必會降臨，上帝亦都未必會咁做事。我唔知道上帝有咩計劃，但係我卻係知道上帝回應佢哋嘅禱告。咁我就相信呢個條件啊，要叫到上帝出手呢個條件，動工嘅條件呢，就係眾聖徒嘅代禱，而係歷史歷代裏邊冇改變過，冇因着時間嚟到去上帝話，我一改變咗心意，另一個條件，另一種做法。由我哋見到喺歷史裏邊，教會嘅歷史裏邊，無數次一次又一次嘅出現，每逢有大復興，就係因為有禱告，冇例外。你試下去睇翻所有教會歷史嗰啲書，嗰啲嘅記錄，關乎到復興。我講一個其中俾大家聽，呢個係我其中最喜歡嘅一個。喺1857年，喺一間好舊嘅教會，88年一間嘅舊教會，喺紐約市。佢哋咧就見到周圍嗰啲家庭已經離開咗，跟住咧湧入咗好多嘅新嘅移民，好多教會就唔喜歡呢啲新移民，就亦都離開咗嗰個地方，即係嗰個區啊。咁而係與此同時咧，美國就好接近呢個嘅內戰啦。內戰咧差唔多係一觸即發，已經講緊打仗啊咁樣。咁所以咧係一個好 tense 一個嘅社會一個嘅氣候。
同埋咧喺嗰個時候咧，亦都發覺咧有好多整個美國社會有好大變化，所以咧喺嗰個時候咧呢間教會咧其實係岌岌可危，係應該咧係要關門。但係當時嗰班領袖佢哋就做咗決定，佢哋話我哋孤注一擲，最後做一樣嘢，我哋請一個人，就係呢個人叫阿 Jeremy 嚟到去咧做我哋嘅，你可以叫傳道人，佢嘅責任咧就係嚟到去 visit， 就係嚟到去探訪嘅啫。但係你記得佢間教會咧，其實就係已經嗰個嘅位咧，其實唔係咁靚個位嚟嘅，已經冇咩嘢可探訪可言嚇。咁所以就喺1857年7月1號。Jeremy 就接受咗呢個嘅工作，呢個嘅聖職。但未做呢個聖職之前咧 ，Jeremy 係一個商家嚟嘅，佢係一個 businessman。而家咧佢咧接受呢個嘅工作咧，佢已經47歲，同埋咧佢嘅薪酬只係$1000一年。你可以計翻1857年$1000一年係有錢啦，又話係點樣啊？即係收入係高啊，又話低。當佢開始嚟到喺7月1號開始嚟到去周圍去做探訪嗰陣時候咧，佢有一個嘅 idea， 一個嘅意念就話：嘿，其實我哋而家好近呢個嘅市中心嗰啲嘅商業區，可能有啲嘅商家佢哋可能咧都會好想嚟祈下禱。咁所以咧佢就決定一個心意，就話我就想嚟到去做一個禮拜，每一個禮拜週三12點正至到1點鐘，我哋有一個祈禱會嘅時間。咁佢咧就問個教會批准，跟住咧佢就走去印好多嘅傳單，一路喺個即係商業區嗰度派，同埋咧佢係整咗一個嗰啲咁嘅標誌，就寫住喺個教會外邊，就話咧我哋星期三每個禮拜三1個鐘頭嘅禱告，12到1點，你可以嚟5分鐘、10分鐘、20分鐘，幾時嚟幾時走冇問題，我哋一齊祈禱。咁咧當日開始啦，咁我就見到唔知佢派咗幾耐啦，派咗可能幾個禮拜啦，宣傳咗。咁咧就9月23號1857年12點正，佢就喺嗰度等人嚟到祈禱。佢教會一個人都冇嚟，跟住咧就等到12點半，開始有一個人嚟，10分鐘後又第二個人嚟，諸如此類。咁直至到咧最後。佢哋有6個人，就係呢6個人就嚟咗呢個祈禱會。9月23號1857年，佢哋祈咗一個好短嘅祈禱之後，佢哋就覺得我哋想繼續落去，所以咧我哋咧就下個禮拜繼續。跟住嗰個禮拜，佢哋又係同時間12點嚟到開始嗰陣時候咧，佢發覺有20個人嚟，再隔一個禮拜40個人嚟。咁到嗰陣時候咧，就阿 Jeremy 咧，佢就覺得我哋要點好咧？我哋要將佢咧嚟到去成為每一日都有，因為咧我哋人開始多啦，個地方又細，咁啊即係唔可以容納太多人。當佢嚟到做嗰個宣佈之後，3個禮拜後，對唔住啊，佢做咗呢個宣告之後嗰個禮拜啊嚇，10月14號1857年。美國進入咗一個經濟嘅一個大嘅慌亂嘅裏邊，好多銀行關門，好多人失業，好多人就進入一個經濟上一個嘅好大嘅困難嘅裏邊。就因為咁，好多人就湧咗去佢嗰度嚟到去禱告，亦都呢個禱告嘅風吹到咧去其他嘅城市。而家講緊係1857年10月到1858年嘅1月，2個月後，已經其他嘅城市，芝加哥啊、費城啊，其他嗰啲嘅城市有20個點，亦都有人興起佢哋嘅禱告會。至到咧去1858年3月，佢哋相信咧全國嚟到12點到1點祈禱會嘅時間有1萬人，而呢個嘅風一直咁吹，唔單止係有人嚟祈禱，而係帶嚟好大嘅復興。喺1858年至到1859年2年嘅時間裏邊，據統計每一個禮拜有5萬人決志信耶穌。
而係喺呢2年嘅時間裏邊，佢哋統計到約莫有100萬人決志。我唔知佢啲數據有冇啲正確啦，因為當時個情況。如果係嗰個數字係準確，2年100萬人決志嘅話，信耶穌嘅話咧，你會見到咧係美國嘅人口嘅4%。當時全美國人口都係得28個 million。如果有1 million 嘅話，呢個係一個好驚人嘅數據。咁點知道有咁多人嚟到去信耶穌咧？其實佢哋咧就教會個增長得係非常之嘅快速，而係全國普遍嚟講，佢嘅增長率咧係10%，即係1成。淨係呢個嘅 Methodist， 呢個嘅Methodist 係循道會，佢哋咧喺佢哋呢一段嘅時間裏邊增長咗12%，浸信會增長咗10%。所以我哋見到呢個係一個好真實嘅一個嘅歷史嘅見證，俾我哋見到。咁其實如果你要問見證，其實仲有好多好多。唔止淨係呢件嘅事。當我哋嚟到去再一次嚟到去睇翻新約嗰陣時候，我哋發覺呢個就係新約嘅版嚟噶啦。上個禮拜阿 Pastor Larry 講嗰啲嘢，我哋覺得好震驚啊，因為我哋少聽啊嘛，我哋冇經歷過啊嘛。但係如果對翻新約嗰個年代嗰啲人，佢哋覺得家常便飯嚟嘅啫。或者對於我哋一啲嘅朋友，佢哋好重視聖靈工作權能嘅朋友，或者好重視傳福音嘅朋友，佢哋嚟講冇乜特別啦。聖靈就係咁工作噶啦 ，just normal。只不過可能對我哋少聽，我哋就覺得咪有啲咁嘅嘢㗎？上帝可以咁工作㗎？上帝咁有權能㗎？咁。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我希望我哋可以體會得到上帝嘅心意，就係話，點樣去搖動佢嘅手？點樣叫上帝咧嚟到去出手？點樣上帝工作？我哋就見到非一班嘅佢嘅兒女嚟到去回應佢呢個嘅命令。今日上帝嘅聖靈仍然喺度，上帝嘅能力係仍然喺度，上帝嘅計劃冇改變過，上帝嘅恩典同埋佢嘅主權仍然喺度。上帝極之願意作新嘅工作。但係上帝喺度等緊一啲人嚟到同佢 say yes， 主啊，我願意嚟到去投入呢個嘅 waiting 等候。我知道唔係我嘅咩能力，我知道無論我有幾多嘅 skills， 我幾咁聰明智慧，但我唔能夠 create 你嘅工作，因為係你嘅作為。我哋要認定，我哋願意嚟到去俾上帝去作工。當我哋講到呢度嗰陣時候，或者我預備呢個信息預備到呢度嗰陣時候，我喺度繼續去追問上帝，點解你一定要用集體嘅禱告？點解我哋私人禱告唔夠咩？我好虔誠㗎，我自己屋企裏邊為天國嘅事祈禱，我嚟到去自己私人嘅禱告裏邊搖動上帝嘅手，得唔得呢？絕對係需要啦。但係聖經佢係交代係吩咐嗰啲門徒集體禱告祈禱會，點解？Why？ 我求問咗上帝好耐，卒之上帝俾一啲答案我。其中個因素有好多，今日咧我只係講一個，呢個係可能係最重要嗰個，起碼我發現得最早嗰個。點解咧？咁你喺下個 slide 就會見到噶啦。當我哋同心禱告嗰陣時候，或者集體禱告嗰陣時候咧，就代表到我哋嘅同心，而係上帝極之關注、極之重視。我重新再講啊，上帝極之重視佢兒女、佢嗰個嘅子民嘅同心。呢度你見到一件嘅事，翻嚟到《使徒行傳》第1章14節。頭先你可能未必留意到，頭先個 slide 我冇 highlight 佢，我喺呢個 slide 嚟到 highlight。當佢哋嚟到禱告嗰陣時候，有一個嘅 adjective 形容詞喺度，就係佢哋 all with one mind， 全部一心一意。呢句說話可以留到去嘅，唔記載咪得咯？點解要記載落去咧？咁
當你再睇《使徒行傳》嗰陣時候，第2章、第4章，你見到佢哋都係咁樣。當我可以同你，或者你可以同我一齊祈禱嗰陣時候，我哋係講緊一樣嘅嘢，我哋係做緊一個同宣告，就話我哋認同我哋而家教會所面對嘅問題，或者社會所面對嘅問題，唔單止係認同個問題嘅出處，我哋認同解決嘅方法就係要尋求上帝，而係認同你同我要聯手打呢場嘅仗。所以好多係有認同 agreement 喺裏邊。如果我哋個個都唔認同，你唔認同我，我唔認同你，見到呢間教會嘅問題，或者你唔認同我，唔認同你，教會要解決呢間教會嘅問題，我哋就冇可能同心一齊禱告。同唔同意？我哋唔能夠走埋一齊祈禱，會唔會係呢個原因呢？我唔知道，但係呢個係確係一個需要嘅條件。乜嘢令到你唔能夠可以 join in 呢？其實禱告又唔係難，可能好多因素，我唔知係乜嘢。但係對上帝嚟講呢，要叫到同呢個嘅祈禱會有能力、有火花，上帝會工作，唔係就係行設咁簡單，就係其實嗰個同心一樣咁重要。下個 slide， 喺美美頭先都講過，我唔知美美點解你講呢樣嘅嘢頭先。你正式就係講緊馬太福音，耶穌就話：我話俾你哋聽，如果你哋當中有2個人，無論喺地上同心合意地求祈禱，無論你哋求乜嘢，我天上嘅父必為你們成就，因為哪裏有2、3個人奉我嘅名聚會，我就在哪裏與他們同在。呢個英文呢個字咧，用英文嘅經文咧就話 If 2 of you agree， 如果當中有2個人 agree 嘅原文就係 symphony。邊個讀音樂㗎？玩音樂㗎？好多啊 Symphony 係代表乜嘢啊？即係演奏曲啊！你去睇嗰啲咁嘅乜嘢大樂隊嗰啲演奏曲，即係話大家一種和諧、一種共融，大家咁多種樂器擺埋一齊，卻係唔會嘈吵，卻係一種嘅好美麗嘅聲音。呢個叫和諧，一種配搭，唔係一個人可以做到一個 symphony。你一句你叫獨唱，如果你 symphony 或者獨奏，但係而家講緊咁多種嘅樂器，咁多種嘅人配合到達成到美好。主耶穌講得好清楚，呢個佢嘅心意嚟嘅。佢就話：我要你哋 agree， 你 agree 咧，所有嘢冇難成嘅事。教會點解咁難見到會有突破，會有咁即係唔喐咧嘅時候，會唔會係我哋好難去 agree？咁呢個亦都值得我哋去思考。你唔能夠同嗰個人一齊嚟到祈禱，即係你唔 agree with 嗰個人，因為你唔可以同佢一齊坐喺你隔離同你同心禱告。咁啊呢個就見唔到上帝會喐動。所以我喺度講緊咧就話，上帝嘅嗰個點樣去喐，咩令到去觸動到上帝嚟到動手個條件，亦都正面地睇，亦都可以見到反面地睇嗰個嘅嗰個因素。點解我哋見唔到？最後一節嘅經文，我哋再睇應該都有嘅。約翰福音17章，主耶穌就嚟要上十字架，就嚟要去為人類付上贖罪，做咗一個好堅嘅禱告。成章由佢祈禱晒，冇人插嘴。佢喺度有2節特別講到，求天父叫到佢哋好似我哋一樣，合而為一。呢個字好緊要。點解我哋要合而為一啊？因為上帝係合一嘅上帝，聖父、聖子、聖靈，好似我哋咁樣去合一。即係如果我哋唔合到一咧，我哋就唔似上帝。我哋成日都話我要像耶穌，像耶穌，像耶穌。有冇祈過禱？有冇諗過下？原來像耶穌其實有一個合一嗰個 element 喺度咧。如果你今日唔能夠同任何一個肢體嚟到合一，我哋就發覺你點像耶穌咧？你像咗邊忽咧？你有啲好似，但係呢樣嘢就需要去努力啦。所以喺呢度好清楚，主耶穌一啲都唔保留。佢話：我喺佢哋嘅裏邊，你又喺我嘅裏邊，好似佢哋也完完全全地合而為一。哇！好似耶穌同埋父嗰種嘅合一一樣。
哇！呢個好美麗啊！我哋見到父與子嗰個嘅合一相愛，但係仲緊要下低嗰句仲攞命，請你哋留心睇。這樣英文就話 so that， 即係有前因，有前因就有後果。有咗呢個前嘅因，就後嘅果就係咩呢？個果子就話世人便知道我係你差嚟嘅，而且知道你愛他們，就像愛我一樣。即係話，如果要叫世界嘅人、未信主嘅人、教會外嘅人，要叫到認識到耶穌，要叫佢哋知道神嘅愛，就要有合一。如果冇咗呢個合一，呢樣嘢達成唔到。嚟到教會，你點帶佢信耶穌？入到嚟好快見到你班人，大家又吵吵鬧鬧，互不打招呼，或者東離西有多遠，我就離對方有多遠。點樣叫到人會覺得見到神喺當中啊？點見到上帝嘅愛？所以我明。我知道啊！睇到呢度嗰陣時，我話：哇，主啊，我知道啊，點解你咁重視合一啊？點解我要知道？因為呢個係我哋基本見證嘅條件嚟嘅。而係嗰班嘅門徒，佢哋11個門徒以前未耶穌未受死之前，臨上十字架之前，仲喺度爭誰為大嘅，你記唔記得啊？即係臨喺 Good Friday 嗰晚之前。個個喺度認叻，個個我意見最緊要，你睇錯我先至啱，或者點樣我比你強，個個都係一個非常自卑嘅情況裏面咧，要認叻嘅人，因為佢自卑所以需要認叻啊嘛，係咪？個個都意見巨星，個個都係性格巨星。短短耶穌復活之後，個個能夠可以話大家嚟到去追求天國，追求聖靈權能。其他嗰啲嘢係咪重要咧？好大改變，我唔知嗰個改變點樣嚟，但係佢真係有好大嘅改變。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喺呢度結束，但喺結束裏面，我講兩個好短嘅見證俾弟兄姊妹聽。今日如果你要喺天國裏邊嘅侍奉咧，你唔好諗我係咪一定要喺 MT 咩 MT 咩 MT 咩 department， 我咩 department。由禱告開始，我初信耶穌嗰陣時候，僆仔一個。我乜都唔識，嗰度入到去人，我又冇聖經未讀數，乜都未有，佢哋梗唔會派任何事工俾我啦。但係好記得當時嘅長老就捉咗我去返祈禱會，而係當時個祈禱會星期六7點，對我嚟講，鍾意瞓覺嘅青年人7點鐘係好早㗎啦，朝頭早唔係夜晚，早上。佢哋一準時，我唔係冇車㗎。嚟到我屋企門口6點45分，嘟嘟撳下寫下兩下安，因為牧師個屋企啊嘛，仲要揸成15分鐘去，咁我就乖乖地咁就跟住佢哋去，風雨不改。我就喺嗰度操練禱告，我發覺點解咁少人嘅祈禱會？我話牧師，其他嗰啲好嗰啲你嗰啲領袖去咗邊啊？咁即係見到佢笑一笑咁啊，唔問咁多啦，心知動動啦，係咪？點解唔係佢哋嚟祈禱會嘅？點解我喺度嘅咁？但係我堅持，我學習，我哋喺嗰度禱告。呢個就係成為咗我嗰個嘅基礎。我相信點解上帝揀選我做一個傳道人？我唔係特別叻，頭腦我唔係特別叻，我冇一樣技能特別高。但係我相信上帝睇重呢啲。我好enjoy一個祈禱會，到最後我唔使個長老嚟到車我。我話唔好意思，阿 Ron 佢60幾歲已經，我自己揸車啦。我自己揸去，我係咁樣返祈禱會。第二個故事，1982年，我啱啱信咗主半年嘅日子，我返香港，有人介紹我識得城寨嘅潘小姐，大家聽過呢個人未？我講過好多次呢個故事，我再講多一次。潘唔知乜嘢，總之英文叫 Jackie Pullinger， 我叫佢做 Jackie， 我唔叫佢中文，係應該係佢。咁佢咧就帶我入九龍城寨，帶我去睇嗰啲嘅嘢，我嚇到死，我咁大個仔先第一次入去，因為我從來未入過九龍城寨。
跟住咧，佢就見到嗰啲街邊嗰啲乞衣啊，咁啊瞓喺地下，佢為禱告。街邊嗰啲人，跟住見到一個嘅即係小販，就同佢傾。嗰個小販個女性，我記得佢好感觸，喺度喊。佢同我講 ：Alfred，you pray for her。我話 No Jackie，you don't understand. I'm a brand new believer. I'm only 6 months old believer. I'm not a pastor either, so I can't pray. Sure you do. You pray. 哇！佢咁壓落嚟喎，咁唔 pray 唔得啦。咁啊，當時你仲記得我係返英文教會，用英文祈禱會嘅。佢叫我用廣東話祈禱，我未試過用廣東話祈禱，硬着頭皮祈啦，咁就祈咗個禱。我都唔知祈乜，我都即係覺得好怪啲祈禱。睇祈完之後望下嗰個人，佢冇乜反應，咁真係我話死啦死啦！啊，呢個祈禱真係好瘀啦好瘀啦咁。但我又好喜樂喎，我發覺。我信主第一次喺香港我出生嘅地，能夠可以獻上第一個嘅事工俾我嘅主，就係一個禱告，為一個我唔識嘅人。就從此以後開始咗我對於呢個禱告嘅信心，同埋我繼續跟阿 Jackie 去佢嗰啲嘅聚會，佢就不停留我，你可以留喺度，我可以訓練你。後來我做咗個決定，我都係返澳洲，我都係讀返啲正統神學。其實我諗翻轉頭，我有啲後悔。到時如果我真係走呢條路，就識唔到個師母噶啦，對唔住啊！我真係好後悔，因為我諗翻轉頭嗰種power，我見到佢哋嗰班人嗰種嘅權能，我見到嗰種嘅生命喺我神學院見唔到。我而家走咗咁多年，仲係要25年前呢間教會開始，我先至教翻你哋點樣嚟到去追求聖靈工作。就走咗25年，我哋仲係走到呢個咁嘅樣。我發覺如果我早跟阿 Jackie， 我可能我個生命就好唔同，固然亦都可能有好多負面嘢，我也未必知。但係我好渴慕見到佢哋嗰種嘅生命力。睇嗰本書《Chasing the Dragon》，佢送咗俾我睇《追龍》嗰本書，睇到我每一頁，我就話我想見到呢啲嘢發生啊！點解我教會冇嘅？弟兄姊妹，係時候你要做一個決定 ，wait 或者 not wait。喺個時候，我哋要決定，我哋係咪願意同心嘅嚟到去找住呢個上帝俾我哋呢個 Golden Commandment，嚟到去話 yes， 我願意去回應。我係呢間教會嘅會友，呢間教會係走呢條嘅路，呢間教會係呢個係教會嘅 DNA。我一齊嚟到去禱告，我哋要見到上帝嘅手喐動，你願唔願意？我哋